Hello，依家其實係挑戰粉底500啊嘛，500啦。呢個係 CoverMark 嘅粉餅，咁呢個呢係我都中意咗好多年嘅粉餅，想當年都用咗好多個㗎，只不過呢，上次去香港咧先突然間懷舊用翻佢，因為之前疫情呢就斷咗一排冇用，咁再揾翻佢呢都有竟然仲有我 record 係啦。咁就有變嘅，有嘢變咗嘅，就係我啲顏色咧用淺咗一個色，咁即係我又白咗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，我啱啱做好晒護膚同埋打底，護膚即係我嘅打底啦，即係我冇特別搽面霜嗰啲咁嘅嘢嘅，咁我就攞翻佢入邊啲嘢，我就上妝啦。咁佢換咗嘅。所以佢個盒啊嗰啲我都要重新買過，佢即係我之前個舊盒佢係用唔翻落去個新盒入邊，所以我要買過嘅，係啦。佢咧呢個咧我之前中意佢咧，佢就係嗰個遮瑕好好啦，上妝極快啦，就係唔使點樣去服侍佢都可以將你個妝化得好好嘅一塊粉餅，基本上係真係化妝新手咁樣亂嚟咁樣去畫佢咧，去用佢咧，佢都可以將你個妝化得好好。嗱，而家你係睇到我亂嚟啦，我都完全冇去服侍佢。嗱，佢係完全係，你睇我係攞粉，跟住佢。差唔多係亂咁搽喺塊面上面，即時啞光，即時遮瑕。佢呢個遮瑕度係幾高噶，不過依家我塊面呢，要遮嘅嘢就唔算太多，就唔係好明顯就睇到，都多嘅。啱唔記得叫你哋睇，你哋拉翻之前去睇啦。呢邊都幾多嘢遮，你依家遮完之後呢，冰一聲好似冇晒嘢要遮咁樣，係啦。但係你哋話嗰啲比較顏色比較深嗰啲痘印啊，呢啲呢就係遮唔到嘅。認真啲去遮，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樣遮多層咧，都遮到嘅。嗱，你睇下我完全係傾住偈咁樣喺度亂咁抿咁樣。抿長灰嘅抿都完全可以上晒成個妝，呢個粉餅係非常之黐線，係咁樣，我完全都冇順住毛孔紋理咁樣去遮，佢都完全唔卡粉嘅，見唔見到佢非常之順滑嘅，出嚟係成個妝係成個皮膚都係滑嘅，出嚟成個妝感係好 smooth 嘅。亦都一啲都唔顯毛孔啊！你哋見到係嘛？係現場睇都係非常之唔顯毛孔嘅。不過，都係有啲乾喎。呢排搽保濕都係搽得，仲係做得唔夠啊！做保濕都係再做得勤力少少。好啦，30秒都唔使上晒成個底妝俾你哋睇到，係啦。咁基本上就係咁樣啦。我今日過晒成日之後再翻嚟俾大家睇呢個粉餅，我好中意嘅。唔係嘅話都唔會之前用晒咁多效果啦。呢個新版我都我試過，我都幾中意，我所以先再買佢嘅。係啦，咁翻嚟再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翻嚟啦，大妝大概7個鐘，跟住就俾大家睇翻。基本上係冇乜點甩過嘅，個遮瑕度完全都仲喺度，所以咧真係好中意呢塊粉餅啊！我真係好中意佢噶。反光仲有啲出油咧，呢啲正常啦，呢啲咁嘅死人天氣。跟住咧個鼻頭呢度有少少甩妝都正常嘅。哎呀，我真係好乾啊！我日日敷 mask 噶啦已經，但係真係好乾。我日一支安瓶噶啦，唔係安瓶，我日一支次拋噶啦，但係都係乾到咁樣。我再諗下點搞佢先，可能我要停下用 A 醇定點樣，我要
諗下點解決呢個問題。唔係嘅話，我再咁樣乾落去，對我用嘅粉底都唔公平，係啦。但係暫時嚟講，同俾大家睇咧，佢哋都係非常之表現十分之良好啦。嗱，係非常之滑身嘅，係非常之好嘅表現嘅一支嘅一個粉餅嚟嘅，俾大家睇得到，係啦。咁可以同大家講，佢係先係400幾蚊嘅啫。佢喺2號坊有專櫃嘅，係直接一間鋪頭嚟嘅，係啊，好似係二樓啊。佢哋有另外出名嘅，仲有粉霜，大家可以去試下。咁可以試下咯。但係呢個天氣，我比較推薦粉餅就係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啦，就拜拜。